你越催佢讀書，佢越覺得讀書係為咗你。你留意一下，你催佢讀書嘅時候，佢個樣係點㗎？書係翻開咗，人係坐咗喺度，佢一頁翻一頁，又睇下隻錶，佢心裏邊諗：等我再撐多一陣啦，你就唔會嚟煩我㗎啦。佢唔係喺度讀書啊，而係喺度等你滿意。你催多一次，佢就會將讀書同埋你嘅要求綁埋咗一齊。佢嘅動力從來唔係嚟自自己啊，係嚟自你嘅壓力。當壓力消失嗰日，動力就會消失啊。佢考完大學離開咗呢個家，冇人再催佢，佢隻腳已經唔會想自己再喐。咁唔催佢，放任佢唔理？唔係，我哋可以將催促換成一個問題。佢唔想讀書嘅時候，我哋唔可以話快啲去讀書啊，而係問你覺得今次考試你想考到啲咩成績呢？催促佢只係話俾佢聽你應該做啲乜嘢，而呢個問題就係問佢你想點樣。當佢講出自己嘅目標，動力就會從你嘅手裏邊翻到佢嘅身邊。我哋可以幫佢嘅唔係推佢走，而係讓佢揾到自己想走嘅理由。